呢排天气热咧，都会热到冇乜胃口食嘢，咁就可以试下整呢个清酒蚬鸡汤面，食完仲唔会太腻添。呢度我就用咗亨氏清鸡汤，佢用原隻法国鲜鸡熬制，不含激素同埋抗生素，令鸡汤更加鲜甜。哇，咁快就完成啦！等我试下味先。嗯，啲蚬肉咧有淡淡嘅清酒香，配埋啲鸡汤咧味道好夹，夏天食咧就最啱啦。大家覺得熱嘅時候都可以翻去整㗎。